一日資訊在於晨 A1 早晨。今日威啊！我哋可以請到咧，即係呢一個嘅 Eddie 同我哋傾下偈。咁啊，平時咧我哋同阿 Eddie 傾偈嘅時候咧，咁啊其實佢就創辦咗 One Hub 啦。咁啊嗰邊咧亦都有一啲嘅即係社會嘅服務喺度啦。咁但係其實 Eddie Lee 先生咧，另外一個嘅即係身份咧，今日咧就係呢一個嘅聖保羅嘅校友會啊。早晨 Eddie 你好。早晨 Eddie。早晨啊，早晨啊，碧咸，早晨輝哥。嗱，我咧其實我好容易搞錯嘅，所以你今日啊同阿 Eddie 咧，我真係首先第一樣嘢想學下嘢咧，聖保羅、聖保祿啦、聖 Paul Colette 啦，呢啲我成日都會好容易撈亂嘅。咁啊，其實你而家即係代表安省嘅呢一個聖 Paul's College Hong Kong 咧，嗰個嘅即係邊間啦，同埋其實即係點分呢幾間嘅咧？喂，你講得啱，真係好多人都混淆嘅。咁啊，我諗呢個咧真係要講翻聖保羅嘅歷史。咁啊，嗱，而家係有少少古仔嘅。咁咧就其實聖保羅書院咧，聖 Paul's College Hong Kong咧，其實香港歷史最悠久嘅英文中學啊。咁咧其實佢最早期咧就係咧一個殖民地嘅牧師叫 Vincent John Stanton 咧，喺1851年創立嘅，其實已經有174年嘅歷史㗎啦。咁咧佢咧最早期咧佢只有咧其實喺中環開校啦。咁最早期咧就只有1個先生同埋9個學生。咁咧其實目的咧就為中國男生咧就提供英語教育同埋培育本地嘅神職人員嘅。咁咧嗱，咁啊講翻咧點解會咩聖 Paul's Colette 啊或者聖 Paul 有咩分別咧？咁就可以講翻咧個歷史咧就係1915年咧，其實即係60幾年後咧，聖 Paul's Girls College 咧就出現咗啦。咁呢個咧就係咧，其實再講咧就係香港其實1911年先開嘅。咁1915年就聖 Paul's Girls 出咗，咁跟住開咗聖 Paul Girls 同我哋聖 Paul Boys 咧，咁就1941年咧就係咧呢一個故仔長少少，就係講日軍咧就入咗香港啦，咁所有學校都停晒啦。咁我哋咧校長咧、教師啊同埋同學咧，同我哋聖保羅嗰第10旅嘅童軍咧都加入抗戰㗎。咁咧最後咧校長咧 end up 咧就咧入咗去集中營，咁咧就我哋有5個同學就犧牲咗啦。咁呢個咧就講翻咧，就最後咧就1945年咧完咗個抗戰勝利之後咧，男校同女書院咧就合併咗，咁咧就出咗一間叫聖保羅中學。其實聖保羅中學咧就係聖 Paul Colette 嘅前身啦，呢個。咁咧我哋咧就喺咧1950年咧男校咧就復校。就喺翻而家呢個現址咧，喺個般咸道咧，就叫做聖保羅書院就復校啦。咁所以你就見到咧，成個嗰個過程咧，好得意個歷史咧，就點樣會分咗男女校出嚟，同埋聖保男校咁樣樣。原來係咁嘅。咁啊，其實咧即係聖保羅書院啊，咁多年嘅歷史咧，咁我相信咧都好多即係各散去到唔同嘅地方同埋國家。喂，咁喺多倫多有冇舊生會啊？有幾多人到啊？有。我哋嗰個舊生會咧，就其實叫做安大略省校友會，咁我係佢個會長啦。咁咧就好多嘢，我哋都係1997年咧，即係28年前成立嘅，當時都有成50-60人㗎啦。哇！就嚟咁而家我哋個係㗎，好犀利㗎。咁我哋而家個冧嚟都有成200人嘅。咁就講少少得意嘅嘢啦。咁又講翻嗰個其實我哋嘅校友咧。即係除咗我哋加拿大嘅校友咧，其實我哋嘅香港個著名校友，其實因為我哋歷史悠久啦，咁真係出咗好多師兄係犀利嘅。第一個我諗好多人都未知，原來佢係我哋校友就貝聿銘啦、建築師啦，咁啊仲有呢一個叫伍廷芳，伍廷芳其實有首席嘅華人立法局議員啊，鍾士元係我哋嘅人啦，係我哋嘅政治家鍾士元啦。咁仲有一個咧好得意嘅就係咧。楊衢雲啊，楊衢雲其實就係同孫中山創立興中會嗰個革命黨嘅。咁啊又講翻咧娛樂界咧，娛樂界咧其實粵劇名王薛覺先咧就係我哋個師兄啦。咁跟住咧，如果講娛樂界咧就吳楚帆啦，咁啊人人為我為人人啦。其實呢個人人為我為人人都係因為聖保羅嗰個革命係走出嚟嘅。咁跟住再近期啲啊，我哋有阿坦啦、鄭丹瑞啊、杜德偉啦，我個同學啦阿林峰都係我哋嘅同學。咁然後就仲有前台長張文生咁啊講多兩句啦。咁咧就真係校友咧，政治家咧，仲有咧就前立法局主席
曾鈺成先生啦、蕭若元啦、程翔啦、盧永樂醫生啦咁樣，同埋而家香港警務處長嘅一哥周一鳴啦，同埋前金管局總裁任志剛都係我哋同學嚟嘅。哇！聖 Paul's College 即係飯都有，飯店啊，係啊，好犀利嘅。咁啊，嚟緊我知你咧有個活動嘅，咁啊，即係多謝你同我哋解釋翻個歷史啊，咁啊知道啦，聖 Paul's College 啊，聖 Paul Coed 嘅嗰個歷史嘅由來啦，咁啊有咁多即係出名嘅即係一啲嘅舊生，咁啊即係我相信喺多倫多呢度咧，亦都一樣係臥虎藏龍嘅。咁啊，如果咧就唔同年代讀過呢一個聖 Paul's College 嘅，想要同你哋即係見下面啊，加入啊，係咪去？即係嚟緊呢一個聚餐就 OK 啊？定係都其實有陣時有個平時其他嘅活動加入嘅手續過程咁㗎？係啊，嗱，其實就冇嘅，我哋就唔係話有咩會制或者咩，因為個個咧都係校友咧就報名就得㗎啦。咁其實我哋嚟緊咧有一個 event 咧就係6月7號，咁咧就係星期六嚟嘅，咁咧就喺豪門宴，咁咧就我哋有個 AGM 啦，即係 annual meeting 啦，咁啊食聚餐啦。咁咧就係如果真係咧嗰個時間咧係夜晚係星期六，咁就點樣其實揾我哋咧？其實我哋當然有網址啦，咁就好簡單嘅啫，就叫做 SBCalumni.com， 咁呢個就係我哋個網址啦。咁電話咧 St. Paul's College SBC 係啦 alumni.com 咁樣，咁就已經可以聯絡到佢哋啦。非常好嚇，咁啊，我將嗰個相關嘅資料咧，就擺咗我哋 A1 早晨嘅 Facebook page 嗰度。咁啊，多謝你同我分享啦。咁啊，就嚟緊嚇，提多次啦。6月7號嚇，6月7號咧就會喺豪門宴嗰度咧，佢哋就會有一個嘅即係聚餐。咁啊，等大家咧係唔同年代嘅聖 Paul's 嘅呢一班男生啦嚇，咁啊可以咧大家一齊聚翻，咁啊就有意思嘅活動嚟嘅。咁我都想借呢個機會咧就呼籲咧，咁啊多謝 Eddie 今日同我哋分享啦。喂，其實呢啲古仔好有趣，咁啊即係。我學校即係我母校同你母校都係聖公會啦，但係我知道我仲有好多即係唔同嘅，譬如可能天主教啊等等嘅，都係一啲名校咧。咁啊，無論你嗰間學校係即係政府嘅，好似有好多朋友都話，喂，荃灣官立都係好叻嘅學校嚟嘅。如果你係有呢一個嘅即係母校嘅一個校友會喺多倫多嘅話咧，而家夏天到，我知好多活動嚟咧，我哋都呼籲A1 早晨咧係好想同多啲嘅唔同嘅舊生會咧聯絡。如果你哋有信息要發佈嘅話咧，我哋都希望成為你哋嘅平台。咁啊，今朝早咧就多謝呢個聖 Paul's College 香港聖保羅書院舊生會嘅會長咧 Eddie 同我哋分享，多謝你先啊！多謝晒 Eddie，多謝你。OK，好啦，好，6月7號見啦，拜拜。好，拜拜。